人生在世咧，去到最尾，當我哋由出世開始，每一個人都係邁向一個目的嘅，嗰個目的係死亡。你一出世就開始望住個死亡邁進。咁我哋一出世，因為我哋有咗個肉身，我哋呢個肉身，佢嘅因緣呢，就係歸於塵土嘅。呢個就係我哋個臭皮囊嘅結局。但係仲有一樣嘢我哋冇計算到，我哋嚟呢個世界仲有一樣嘢，就係我哋嘅靈魂，我哋嘅靈識。所以一個臭皮囊我講開少少，大家呢個好重要嘅人生秘密啊！我哋嘅臭皮囊，即係我哋一生嘅榮辱，或者我留低幾多嘢都好，去到最尾，人哋講我係講3日嘅啫，3日之後就冇乜人講你。你睇所有嘅歷史人物幾叻，咪一個歷史人物咯，一個名詞咯。嗰啲歷史人物只不過係歷史裏邊嘅一個章頁嘅裏邊一個人名啫。我哋而家日日嘅奮鬥，以肉身嘅奮鬥，我哋嘅結局只不過係一個骨灰庵裏邊嘅骨灰。咁你咁搏做咩啊？你咁辛苦做咩啊？你咁難過做咩啊？去到最尾都係咁啫。但係我都會成日問一樣嘢，就係話，咁人生嚟到呢個世界為乜呢？即係去到最尾，個個人都係塵土嚟咗。但係你而家日日煩嗰啲嘢，愛情、權力、財富，值唔值得？唔值得。咁到底我哋嚟呢個世界做乜？就係另一樣嘢，就係提升我哋嘅靈性，等我哋可以投胎嘅時間可以投胎得更好。我哋上一世就係個靈性冇提升到，所以我哋呢一世就嚟到呢一個咁嘅臭皮囊，係因為個靈性唔好，所以你選擇咗個唔好嘅臭皮囊，選擇咗一個唔好嘅八字、唔好嘅命運，咁就一世啦。咁如果我哋提升到我哋嘅靈性，即係我哋個 file 靚啲，咁第一我哋嘅下半生會靚啲，第二我哋下一世會靚啲。咁然後先發現咧，原來我哋每個人嘅靈魂咧係世世投胎嚟呢啲臭皮囊嗰度咧，其實騎住呢個臭皮囊咧就係要提升你嘅靈性咧，就下一世可以投胎個靚啲嘅臭皮囊，就喺靈性上提升。你靈性上提升就可以投胎得更好咯，等你下半世可以更好咯。而提升我哋嘅靈性咧，就係修行。然後當有一日你要離開呢個世界嘅時候，你嘅靈性係加住分咁樣去投胎下一世更好。所以係倒落去嘅咩呢？倒落去我哋嘅下半生，跟住倒落去我哋嘅下世，鎖定我哋要修行。否則嘅說話，個個人而家坐喺度嘅，去到最尾都係一杯白骨，一紮塵嚟嘅啫。你唔修行嗰啲，其實去到最尾，同你最大嘅唔同就係，大家都係灰，大家都係塵。但我靈性好高，嗱個分別就喺呢度啦。呢個靈性嘅培育呢，就令到我哋嘅下半生重新寫嗰個新嘅劇本，重新寫一個新嘅劇本，就係一個好高能量嘅一個人。咁藥師呢，就係修你身體現有嘅免疫系統。每個人身體裏邊都有一個免疫系統，咁免疫系統其實即係你嘅靈性嘅種子。每個人總有個靈性啊，但係個靈性係乜嘢呢？充滿咗執着，充滿咗委屈，充滿咗困擾，係俾我哋個臭皮囊困住晒我哋啲嘢。而我哋俾個臭皮囊影響我哋就係乜嘢？病、感冒、咳，你淨係記得咳，淨係記得感冒，淨係食藥，淨係記得瞓覺，你冇靈性嘅。所以我哋就用藥師嚟 call 翻醒我哋身體裏邊嘅靈性，使到我哋唔好受我哋個臭皮囊影響得咁大。就叫翻醒我哋嘅靈性，你成個人嘅靈性重現呢，你成個人嘅樣貌唔同咗，你嘅境界唔同咗，你同你身邊嘅人唔同咗，你會發現到佢哋係
控制住喺嗰個肉身同埋嗰個臭皮囊裏邊嘅活動，所以佢哋嘅生活就只不過係個臭皮囊所控制嘅一生。我哋唔係臭皮囊控制嘅一生，我哋係一個靈息控制嘅一生。而當你呢個靈息好具體地已經能夠控制到你嘅臭皮囊，而能夠成就咗一個好強盛嘅一個靈息，而呢個靈息可以令你投胎得更加自由自在，令到你嘅下半生可以重寫個新嘅劇本。即係今日我一語道破晒人生嘅整個秘密俾你哋聽。如果你唔培育你嘅靈性呢，日日只不過係記住呢，就係個臭皮囊嘅故事。個臭皮囊嘅故事就係咩呢？愛情啦、感情啦、性慾啦、名啦、利啦，就唔知做乜咧，日日喺度做嘢。包括咗你日日運動，其實你都係為個臭皮囊啫喎，你個靈息度冇增加㗎喎。而去到最尾，大家無論你做幾多運動，或者無論你打幾多麻雀，或者你賺幾多錢，或者你幾大嘅權利，你去到最尾，我同你都係一樣，係乜嘢啊？一杯塵土。咁勤力俾個臭皮囊去控制做臭皮囊嘅嘢，為乜啫？放下啦，將啲時間去培育你嘅靈性啦。當你嘅靈性提升咗嘅時候，你嘅臭皮囊嘅運用，你嘅臭皮囊就知道乜嘢要做，乜嘢唔應該做咯。而臭皮囊最大鑊嘅嘢，佢會再拖你衰啲添，就係你嗰執塵土咧，充滿咗痛苦同煩惱嘅一執塵土，就係乜嘢咧？恐懼。臭皮囊帶嚟最大嘅魔性就係恐懼，製造恐懼嘅人就叫天魔。而家所有寓意嘅係天魔，因為你製造咗一種恐懼，嗰樣嘢唔會因為聽一句說話可以逃避咗。逃避唔係代表你走嚟咗嗰度係唔會去到一個另外一個更攞命嘅地方嘅。所以我講俾大家聽，呢個係我一語道破，而家目前全世界係冇人講到嘅一個道理出嚟，就係我哋唔可以去講啲說話令到人恐懼，呢樣嘢係好衰嘅。我提升我自己嘅靈性，我唔俾我自己嘅臭皮囊去與一般人一般見識。一生人就係做好多嘢，鬼死咁令自己冇辛苦，而去到最尾重要係咩啊？一杯塵土嘛。其實一杯塵土，我同你嘅一杯塵土同你同一杯塵土有咩分別啫？冇分別。仲要最衰嗰樣嘢，我講俾你聽，就係一生人已經係冇乜好嘅靚嘅屋住咧，死都要擺咗喺個骨灰龕嗰度，同咁多唔識嘅人喺埋一齊嘅。即係咁樣收場，你自己唔覺得係好大嘅無謂嚟嘅咩？第一樣嘢跟李居明學文化學到一樣嘢，學做人。第二，聽到一啲平時聽唔到嘅嘢，呢啲嘢係值回票價。我今日一語道破全人類所有人嘅問題，就係所有人都冇諗過自己去到最尾，原來只不過係一抹塵土啫。我唔明你哋爭乜嘢，我唔明你哋痛苦乜嘢，痛苦係更加唔值啦。你每日痛苦嘅時候，你諗下自己好唔值，你去到最尾咪一笪塵土，冇人眷戀你嘅。所以你唔為自己嘅靈息提升，然後使到自己活得更精彩，你係唔值。所以你要諗嚟緊呢段時間，嚟緊呢幾廿年，你點樣可以令你自己活得更加精彩？而呢個精彩就係靈性嘅培育，培育好嘅靈性，你自然你嘅臭皮囊可以更加健康，可以更加活得更好。於是你更加可以改寫咗你下半生，然後你就可以再投胎得更好。當然投胎嗰啲嘢係明天嘅嘢，我哋唔會理。但係最少我哋今日醒咗之後呢，我哋唔好俾自己痛苦先啦。一個人出咗世，面對就一定係死亡，但係個天就係咁。你出咗世之後，不斷要你愛世間所有嘅嘢，愛你嘅父母，愛你嘅親朋戚友，愛你嘅子女，愛你嘅愛人，擁有所有嘅嘢，愛你所有嘅嘢。然後終有一日呢樣嘢係全部咩啊？係全部冇喎。即係愛一樣嘢，而嗰樣嘢係冇嘅，係訓練你去愛一樣嘢，然後訓練你會冇。你愛一個人要同佢生離，要同佢死別，你越愛得多，你越痛。咁不如唔好愛咯。但係人一出世就不斷去愛，又不斷係冇得愛而分離。所以我講俾你聽，如果你冇靈性嘅提升，你就係等於一
一出世你其實就混咗一個監獄，嗰個監獄就係叫地球。所以有人話地球人會唔會就係外星人擺喺一個監獄裏邊嘅人，所以佢哋冇一個開心。所有嘅人冇一個人開心。哇！個人開心到不得了，又有錢又幸福又多人錫，乜都有。咁你咩煩惱啊？我琴晚打麻雀輸咗，你係咪覺得好可笑啊？即係一個好有錢嘅人，好幸福嘅人，好多人錫，好有錢，無拘無束，所有嘅時候，原來佢嘅煩惱就係咩？係琴晚打麻雀輸咗錢。呢個世界上有冇人冇病啊？我問你啊，冇。一有病嘅時間，你咪有煩惱咯。咁人一定有病啊嘛，咁即係話你一定有煩惱咯。你聽落嚟嘅時候，你就明明人係幾咁慘啊，係不斷要訓練你愛一樣嘢，然後話俾你聽嗰樣嘢一定有一個生離死別。咁我早知會有生離死別，我就唔愛啦。我嘅愛嘅果啊，就係要我生離死別，慘唔慘？呢啲嘅嘢咁慘嘅嘢，你聽落咁慘嘅嘢，係關係臭皮囊嘅嘢，唔係關係到靈性嘅嘢。你話我識咗個女朋友好好啊，會分手噶嘛，會失戀噶嘛，慘唔慘啊？慘。咁你見佢嘅時候係咪已經即係話開始咗一個悲劇？你話我唔係，我幾好，我同佢有成50年夫妻啊，好幸福。咁51年呢？52年呢？你總有一日係乜嘢啊？生離死別。你越愛得佢長，你越跌得越慘啊！咁係咪叫大家唔愛呢？提升自己嘅靈性之後去愛，令到你個臭皮囊受到控制，同埋令到個臭皮囊唔係代表你呢生人一世，係話俾你聽，我哋人生玩兩個遊戲，一個遊戲叫做臭皮囊嘅遊戲，第二個遊戲係叫靈性嘅遊戲。而一般人只係玩臭皮囊一個遊戲，而你係玩多個遊戲，就係靈性嘅提升。我而家就係玩緊靈性嘅提升，我關顧我嘅靈性嘅修持，關顧到一個咩程度咧？就係話唔好俾個臭皮囊令到自己悲哀啦。第二樣嘢就係提升自己。就係我哋追求嘅目標。